伴你飛，加我為你起，高低也與你一起。飛，我伴你飛，加我為你起，高低也與你一起，僅此給你。Happy birthday to you.咁多謝啦！咁第4年啦，係我好感恩嘅高多謝光臨啦，真係我一次坐喺度睇以往嘅慈善大使，跟住再我自己咧，即係覺得一個傳承一代嗰種精神，真係好感恩啦！同埋每一次參與麥當勞，每一次活動入邊啊，見到好多嘅病童都真係感受到佢哋，真係你哋睇唔出佢其實會病咗嘅小朋友，真係好天真好可愛，但係你見到佢哋後面嘅故事係原來佢哋屋企啊，佢哋自己嘅承受大嘅病痛嘅時候，所以都真係再次希望咧，我哋多多支持，我都唔做嘅。見到佢哋都咁落力喺度奮鬥緊，我哋更加都要繼續落力啦，係嘛？同埋你哋幾個咧係有呢個成果嘅，因為咧剛才咧喺呢一個最新嘅 MV 當中咧，其實咧有同到呢一個康復病同埋咧一齊參與拍攝嘅喎，係咪咧？哦，係，我記得喺最早23年嘅時候已經有翻唱過一次活躍前的天使啦，嗰陣時就拍咗嘅 MV。係。所以到第2次，今次真係公道，我哋原來可以一齊合作一次咁樣，再次多謝多謝阿成嘅我哋一次你家你要自己自己諗法最緊要。其實你係 AI。係咯，我諗過係。自己寫真。係咪 AI 做嘅？我哋一齊咁問佢哋。咁佢呢個好珍貴嘅機會啦。亦都慶祝呢個麥當勞叔叔之家就係30週年啦，咁所以你又可以好黑咁樣咧，再拍翻呢一個 MV 嘅，咁又第一次咧同華仔一齊合作咁樣啦，非常之厲害啊！咁啊，希望呢一樣嘢咧都可以提升到大家關注啊！大家就會知道咦，我哋對病童嘅關注咧，要更加多、更加用力先得啦咁樣。
而姜濤哥加上華仔哥哥嘅話咧，即係兩位你睇下佢哋識佢合作啊，咁啊應該全城都非常關注，你都好關注係咪？點擊啊？係啊，幾次啊？我唔知你哋請咗幾次啦已經，但係我唔理啦。總之點我而家喺呢度咧，我都要再睇一次，好唔好先？好，咁咧我哋喺呢度咧，咁一齊欣賞下咧呢個 M 嘅精華片段啦，一齊去片。每一個小朋友都值得擁有夢想，喺面對病痛嘅日子，都可以帶俾佢哋同己一樣嘅溫暖。請支持麥當勞叔叔之家慈善基金。麥當勞叔叔之家30週年 Happy Birthday！哇！係會起呢個感覺嘅咧。係啊，個華仔同埋姜濤一齊出現喎，咁啊我哋喺畫面上面啲華仔啦，但我知你今日其實係做驚喜嚟俾大家喎。而家都經理要講啊。係啊。我哋俾啲掌聲啊！我都已經聽唔到大家嘅哇，淨係嗌我咁樣。我相信咧，好多朋友咧都其實見到你咧呢張笑話，相信大家講咧出嚟到呢個老地方啦。呢個10幾年啊！我想知道，如果10幾年前有冇人嚟過啊？嗰陣時你都咁細個係嘛？我記得我上一次出現呢度咧係2012年啊，10幾年前。係啊。真係好多謝你哋啊！我希望再聽一次你哋嘅掌聲。數目係唔同咗嘅喎，或者係咪都知道咧？14年前咧就1間，而家2間。冇錯啊！一間觀塘。係啊，好犀利啊！亦都係多得大家嘅支持啦，所以先至可以。咦，我而家有多一間嘅麥當勞叔叔之家，可以照顧到更多有需要嘅小朋友嘅。咁而新家社亦都會繼續提供一個扶持嘅服務啦，咁去幫助病童同埋佢哋嘅家庭咧，可以渡過難關嘅。因為咧，我明啦，我諗華仔都好明，就係當小朋友病咗嘅時候咧，真係好辛苦。係啊，大人都辛苦啦，學細路仔啊。咁喺麥當勞叔叔之家裏邊咧，所有嘅工作人員咧，佢哋都非常有愛心同埋積極，所以令到好多小朋友有病同埋佢哋屋企人都能夠改變佢哋嘅病。亦都知道咧，咁啊華仔佢之前會唱嘅呢一首咧，會有自從的天使咁嗰時咧，都一齊拍過 MV 嘅喎，同麥當勞叔叔之家嘅一啲小朋友咁樣。而你係知道咧，即係嗰時同一位嘅康復病童一齊拍嘅 MV，佢而家嘅近況你都知道喎。我知道啊，因為上次咧我哋再拍嘅時候咧，就想揾翻即係以前啲有朋友好朋友啦。咁但係咧，估都估唔到真係啊！佢已經康復，而且仲成為一個真真正正沒有翅膀的白衣天使。哇！成個醫人做咗故事喎。咁呢個消息真係令人非常之感動喎！真係啊，嗰陣時佢得到大家嘅幫助，咁而家咧佢就再伸出援手去幫助其他人啦，非常之好嘅。咁我相信咧，除咗華仔啊、麥當勞同埋在座每一位咧，都係一樣咁高興嘅。頭先提到啦，呢一首歌《沒有翅膀的天使》嘅，咁啊嗱，華仔主唱之外咧，填詞方面都係華仔嚟嘅。心裏面有個問題咧，收埋咗啦。今日見到華仔，我哋要問啦，就係到底點解個天使要冇翅膀嘅咧？有冇翅膀有乜所謂啊？最緊要大家係天使嘅。
時間係咯。回應佢都幫到大家。所以唔使好似我都可以咧做到芝士嘅，因為芝士嘅有兩係來自脂肪㗎。係啊，可以來自知道。係啦。可以係一齊咧重唱啦，又拍呢個 MV 啦咁啊！想問下大家喺拍攝期間咧，有冇啲咩得意嘢可以講下俾大家聽啦？啊，我有然後嗰個係都落雨嘅，嗰個跟住就後尾又冇翻天啦，係咪好嘅？我覺得好認同，我信咗，我都係一直會我信咗我自己嘅好啊。我第一個當然我呢個咧，我翻到去懶叻講嘅，我第一個。係第一個，當然。我又差幾多鐘或者有冇啲咩同大家分享呢個拍 MV 嘅事？就係嗰日因為落雨啦，咁啊呢啲海拍嘅時候，如果大家睇到我咧，翻上仔玩，我仲玩年輕咁周圍玩，點知就喺所有人面前突然間閃到，然後我哋一望嗰周圍啲人，全部都望開晒，打低睇唔到。所以我記呢件事，我好記得。真係幾得意喎呢件事啦！我哋同大家分享咗，咁同埋咧頭先啱我都講到啦，本來落雨嘅，但係後邊咧都會出現雨同埋彩虹。其實都唔同我哋今日咁啊，佢個大雨大家都好擔心，但係到咗今日天朗氣清，心曠神怡，俾大家可以非常之好嘅咁啊！今日咁難得啦，或者好多張同哥哥都喺度，我咧點都要問㗎啦呢樣嘢，口口面皮都要問㗎啦。既然兩個喺度，可唔可以唱歌嘅？我哋兩個歌手唱嘅有幾出奇嘅，如果現場可以同你一齊唱，真係不得了。你得啦，我覺得嘅。但係大家應該睇 MV 好多次，所以一定要唱啦。跟住諗住唱邊句先，我哋要揀一下，唱邊句？飛龍你飛，加我為你，得啦。大聲啲做預備，飛龍。片段啦。係啊，有冇拍低啊你哋？有啊，自己慢慢翻去咯喎，唔係好多機會可以咁樣嘅喎，呢啲好佢喎，同埋聽我，OK，我冇拍到 ，OK，咁啊，俾多次啲掌聲啦，我哋有呢個咁難得嘅機會可以聽到兩位喺現場嗰度唱呢啲聲，揾呢啲直飛，開寶神偷，歡迎曬幾位，歡迎。仲有啲小朋友㗎喎。係啊，咁佢哋又幾好嘅靚女先，佢哋幾好嘅靚女，我哋再邀請埋咧活潑可愛嘅小朋友一齊上到嚟。Hello，歡迎晒！而家我哋而家啲小朋友
協會主席黃慧芝女士 Grace， 仲有商業電台董事及行政總裁陳聖蘭小姐。有請大家排個靚位。我哋呢個嘅開幕儀式到咧。我哋咧稍後時間會出3、2、1，大家就將最膠上面嘅 pose 咧就放入呢個大新生嘅加社長式套角，麥當勞同我今日咧從將第一個心注滿呢個麥當勞叔叔之間嘅。冇錯。亦都請我哋台上嘅朋友咧一齊歡呼聲同埋咧揮動你嘅呢個愛心指示啦。係啊，如果大家手上有指示嘅話，就可以揮下㗎啦。好，飛都請去色嗰度出嚟。好，然之後我哋會大家啦，就喺呢一個嘅麥當勞前面，一舉拍手先。好，佢哋先小動作開始。好，不如一齊左手邊先，左手邊，咁我哋一齊左手邊。好，然之後中間嘅，中間。
咁當然啦。